六色建築，哇！我內心夢寐以求嘅一啲畫面啊！你都係着呢啲衫啊？你而家都着緊呢啲衫？感覺係好靚好繁榮 ，nice。隻鴨好，冇話結婚證明嗰啲。真係㗎。咁今日咧係第一日啦，咁咧啱啱咧就同婆婆食完呢個早餐，咁我哋諗住咧就去呢個官也街嗰度睇下。平時去澳門，大家只去官也街、大三巴同賭場呢啲地方都玩到厭啦。但係我今日要帶你哋去不一樣嘅地點。喺澳門嘅第一日，除咗去吃喝玩樂之外，我哋仲會探訪埋澳門曾經非常之危險嘅地方。其實住咗喺澳門咁多年，真係未去過，所以就可以帶大家去睇下。咁順便咧行去官也街，同大家一齊食下嘢、行下街咁樣。到呢個官也街啦，後面呢度就係好出名嘅世紀咖啡啦。其實咧由細到大咧，我都真係冇仔細咁行過呢個官也街，入面有好多嘢食咧，變咗係遊客做遊客生意，所以你話真係我覺得好好味嘅嘢咧，其實又真係好似冇乜咁耐以嚟食過。跟住前面就係一個入口，好幾得意嘅呢個文藝市集，而家澳門都要去扮文青。氹仔街市，你哋都當嘢。官也街咧，通常咧，例如可能星期六日啊，假期嚟咧就係人山人海啦。今日咧係因為平日啦，而且又係早咧，所以其實你見到條街係冇乜人㗎。今日咧，我哋嘅目標咧就有一個嘅，就係呢一個葡撻雞蛋仔。因為上次咧，大家見到嗰個澳門快線冇食過呢個葡撻雞蛋仔，所以今日咧我就要彌補呢一個葡撻雞蛋仔嘅遺憾。澤熱記雞蛋仔，佢官也街有啦，跟住佢氹仔花城都有一間。佢好似話咧，入面咧係有葡撻個餡咯。啲葡撻個餡啲蛋咯。我哋嘢。婆婆肉一中中有味啊！係咯，幾好味喎，真係 nice。呢度官也街直行啦，然後咧上面呢個樓梯咧就係一個公園嚟嘅，呢個咧係嘅澳門本地人景點。呢度好靚喎，呢度。好靚喎呢啲，我好中意咧澳門嘅呢啲建築㗎，嗰啲葡國特色嘅建築咧。之前咧去過葡萄牙波爾多啦，佢都係呢啲五顏六色嘅建築，哇！呢啲真係我內心夢寐以求嘅一啲畫面啊，好開心，好 colourful 咧，係我超級中意嘅東西。有啲人咧可能中意啲死氣沉沉，唔係，有啲人可能中意啲極簡 feel 啦，有啲人咧又可能中意啲即係白色黑色嗰啲，我真係勁中意呢啲五顏六色嘅嘢，見到就覺得開心啊！即係官也街咧，行上嚟呢度咧就係一個公園，有人咧喺度影結婚相，有人結婚啊，好開心，好多人影婚紗相喎。澳門氹仔呢度咧係望出去係成笪都係酒店嘅區域啦，跟住酒店嘅對面咧就係民生嘅區域，即係我哋會住嘅地方啦。通常咧我哋咧就會去呢啲酒店度住啦。呢一排就係呢啲酒店啦。原來咧呢個家務前地呢度咧係民事登記處，係註冊結婚嘅地方。你喺邊度註冊結婚啊？咩點註冊嘅？求其寫張紙嘅啫。吓？填表咁樣交啊咋？後期補交。哦，真係㗎？係啊，初初結婚冇㗎，收尾唔知要咩證明啊？結婚證明我哋上去再登記。真係㗎？係啊。哦。根本就你唔要證明，我哋就冇話結婚證明嗰啲。嚇！你唔需要你就唔去咯。咁以前咪好多人其實都係係啊。係咁儀式上咁樣結咗婚，但係真係㗎？一個結婚兩情相悅，簡單擺個酒咁就可以一生一世㗎啦。
下一站我哋去咗氹仔最危險嘅地方之一，佢就係炮竹廠啊！話說以前澳門呢仲未發達嘅時候，大家估下呢一度最賺錢嘅行業係乜嘢？你講我都完全估唔到，原來呢係整炮竹啊！呢個地方叫做益隆炮竹廠。以前呢，澳門人呢好貧困嘅時候，經濟仲未係好好嘅時候咧，就會去整炮竹。以前你同公公拍拖會唔會去呢啲地方嘅？冇啊！有冇去懷舊地方拍拖？你知唔知而家啲人咧傾咧去翻啲90年代嗰啲拍拖感覺？三大手工就係火柴、炮竹。係啊，火柴我做過啦。神香係咩啊？初香啦，係爛炮咯。咩嚟㗎？炮仗佢好鬆啊嘛，你穿一支鐵落去，一推就爛到佢實晒咯。你以前係咪着呢啲衫啊？你真係着呢啲衫啊？你而家都着緊呢啲？我而家冇着。你而家都着緊呢啲？呢啲啊，呢啲嗰啲。就算婆婆講到好興高采烈、好輕鬆，我依然係覺得炮竹呢樣嘢係非常之危險。萬一着火咁點算呢？我發現呢度全部都係水池，唔知着咗火之後係咪將個人掉落水入面，又或者係將支炮竹掉落水入面。不過話時話，而家都已經行到有啲攰啦。然後我哋見到有一間咖啡室，非常之多人排隊，唔知好冇味嘅呢？好多人打卡，好多人排隊嘅，一般未到，我哋咁多人排隊咧。入面都好似好多人咁樣喎。誒小紅書效應啊，啲人到咗嚟呢度冇係啊，話起門有咩好飲嘅茶餐廳一間。好多人排隊就唔一定好味啦。既然冇咖啡飲，咁就去超市買啲嘢食啦。好飲㗎，一個咯，6蚊個。唔係啊，13個8兩。哦，13個8，好啊。夜晚咧，我又出嚟呢個官也街啦。我想講緣分呢樣嘢真係好奇妙，因為今日咧我 po 咗個 story 啦，跟住我又見到咧我個 friend 咧阿 Moon 咧，佢就 send 咗 IGDM 俾我，佢話佢而家今日都喺澳門，於是我哋即興約食晚餐。我就問咗我阿姨啦，佢咧就推薦我喺前面氹仔街市嘅一條巷轉入去咧，就有間咧佢覺得好好味嘅葡國菜，食西餐食甜品咁樣，所以咧而家就行去揾我嘅朋友。哇！夜晚嘅官也街咧真係有啲唔同，夜晚官也街俾我嘅感覺係好靚好繁榮，然後咧後面嗰度咧有呢個威尼斯人咧，就係覺得哇，真係一個五光十色嘅地方。Oh my god！ 真係好多蜆咯〜太誇張了吧呢個！啲蜆都好似粉，佢一上嚟佢啲蜆真係多到嚇親我。香港從來都唔食蜆肉意粉，仲有好多吉嘅殼咯。哎，我整先啦，呢個係瞓喺度嘅。呢隻係咩啊？呢隻鴨。之後仲嗌咗呢個 Oreo 巴斯克蛋糕，見到佢呢，就覺得流晒口水，但係食完一啖之後，我發現我 feel 到係會好肥咯。今日已經食咗好多垃圾嘢，喺夜晚嘅10點鐘食埋呢個，我嘅罪惡感係 max 咗。你整唔整甜品嘅？啲甜品唔啱食。我而家整嗰啲咧，即係大碟炒埋一齊，日式炒雜菜，跟啲菜。唔係啊！你前排唔係好有心機整嘢食嘅咩？我見到你冇啦，而家冇，而家忙咗就冇呢個心機。啱啱食完嘢咯，我哋而家繼續食，繼續食嗰個。因為餐我都想啊。好多人。係啊，呢啲夜晚就好多人咯，晏晝嚟咧係冇乜人㗎。想食呢個葡撻雞蛋仔。好，帶你去食。我今日食咗，因為再食。我點都估唔到，我一日內竟然可以食到2個葡撻雞蛋仔。你覺得好冇味？我覺得冇你講到咁好食。我覺得好味過香港乜？我覺得佢個餡好食，但係你話佢真係雞蛋仔嚟講咧，我覺得媽咪雞蛋仔好食啲。呢個唔脆咩？唔脆喎，你試下。誒係喎，我今朝食嗰個好脆。可能真係有啲差別。你呢個係腍。香港好味喎。香港麵啊？嗯，係。好啊。都幾好啊，到此一遊啊，試一試啊！呢2日咧都會拍一條澳門美食集錦 vlog 俾大家，下一條片係一定要記得睇。咁咧諗住截的士啦，喺香港可能習慣咗 call 的士啊，叫 Uber 啦，但係咧
澳門咧係冇 Uber 可以叫噶，咁所以咧就係唯有接街的。不過好彩就係咧佢哋會收港紙嘅，所以都 OK。好，咁我哋明天見。